嚟到貴州遵義研學第3日，我哋成日都去流山關，同學們一齊睇流山關大捷表演，成個表演都非常活靈活現，尤其是個場景同埋炸彈武器都好逼真。中午慶祝同學生日之後，同學們大展廚藝，煮番茄炒蛋同埋芹菜炒肉。食完飯之後，我哋就着紅軍軍服，期間有隻鴕鳥走咗出嚟嚇親啲同學。之後聽完教官講嘢，我哋就去重走長征路。條路唔似行山咁易，因為行下行下又有槍聲又有爆炸聲，沉浸式體驗長征。落山之後跟教官指示去揾掩護趴低，等到時機成熟時候，大家一齊衝去敵軍陣營。喺槍林彈雨、戰火硝煙之下，最後我哋成功佔領敵軍陣營，嚇走晒啲敵人。然後我哋去打草鞋，打草鞋之後我哋去篝火晚會。陳洪副校長好似全運會嗰次咁傳遞火炬，跟住點燃篝火，各位同學都樂在其中，大家載歌載舞，開開心心咁度過行程最後一晚。至於琴日我話我收到酒店回信，但係我再寫咗封信俾酒店服務員之後並冇收到回信。